咁我哋上一堂咧，咁其實就完成咗全部錄入啦，眼耳鼻舌、身意根、意入等等每一個實相嘅分析嘅。咁即係佢哋嘅本如來藏、妙真如性，即係我哋喺眼耳鼻舌身意入邊都揾到佢哋嘅本如來藏、妙真如性。咁呢個名好似好 fancy 咁啦，咁但係佢實質嘅意思咧，其實就係講緊即係咩叫本如來藏、妙真如性咧，就係錄入嘅最實際、最根源、最客觀嘅相貌。咁佢就係唯識所現啦。咁我哋學楞嚴經咧，我哋都知啦。咁我哋唔係為咗得到一個答案，即係答案就係增加知識啊咁樣樣，唔係淨係為咗得到一個咁樣嘅答案。錄入嘅實相咧，唔係一個結論嚟嘅，唔係就咁話錄入係虛妄嘅，咁然後本非因緣、非自然性，咁就完啦。咁楞嚴經其實就係即係佢講呢一樣嘢，就係想我哋好似即係數學題，唔係淨係俾個答案你，係你識計嗰個答案。即係你喺現實觀察之中，你可以成就到呢份智慧嘅觀照。即係你學咗呢個咁嘅智慧，你可以喺現實之中自己計到呢個答案出嚟嘅，自己去 feel 到佢係虛妄嘅。咁第一種角度啦，咁我哋講六根，第一種角度，即係我哋有學到三種角度嘅，我呢度歸納。咁第一種角度咧，就係我哋要知道錄入眼耳鼻舌身意入之所以能夠入咧，並唔係因為有一個位俾佢客觀咁樣去入嘅，即係我哋去接收呢個眼耳鼻舌身意嘅感知，就唔係有一個位俾佢客觀咁入嘅，係我哋生起咗佢入嘅呢個念頭，咁所以佢入嘅。眼入意入係你生起咗嗰個入，即係你用嗰個叫做燈法爐相啊嘛，你去 catch 佢嘅，你用個我執去經驗佢嘅吓，咁所以就係有錄入啦。錄入嘅反應感知咧，只不過係一堆好複雜嘅念頭黐埋一齊喺度運作緊嘅啫，咁就係嗰一堆嘢喺度互相配合啊，互為因緣，咁係一堆概念分別嘅結果。你一路分別呢啲概念，咁然後你就得出我一路喺度接收緊眼去見緊顏色係我隻眼去見緊等等吓。咁因為環境有相應嘅果報有啲果報我哋要受嘅，咁所以就生起咗呢啲咁樣嘅錄入啦。咁呢個叫業力啦。咁亦都係我哋嘅念頭嚟嘅。咁因為我哋咁樣留意，咁樣去生起咗呢啲念頭，咁就有呢個錄入啦。咁呢就我哋啲種子嚟嘅。咁有業力，有種子嘅影響。咁有影像，咁呢啲係咩念頭咧？咁呢啲念頭就係即係我哋喺錄入入邊有分嘅嗰啲對立面啊。譬如有影像冇影像，咁你就見到明暗啦。有聲音冇聲音動靜，乃至通塞香臭，有味覺冇味覺，咁就分甜苦淡、冷暖、離合、記得唔記得，咁就有知或者唔知咁樣樣。咁呢都係組成呢個錄入嘅嗰啲配件嚟嘅。你有咗呢啲咁嘅概念咧，咁你就錄入就喺度運作緊啦。咁你就依住呢個妄想，然後用嗰個我再去發更多嘅妄想啦。咁生起咗呢啲念頭咁點啊？咁首先咧，我哋就唔會當呢啲念頭只係念頭啦，因為我哋喺迷入邊啊嘛。咁我哋就會當佢哋係一啲實實在在嘅現象，譬如動靜就一定有聲音啦，呢個離合咁就有觸感啦。咁我哋當佢係啲實實在在嘅現象嚟嘅，佢係真嘅，佢真係發生緊喺我哋面前，係一個景嚟嘅。咁我哋咁樣當咗佢之後咧，咁我哋就會生起一個我去吸呢一堆現象啦，生起一個我去吸呢一堆現象，因為前面有一個對境啦，咁就用一個我去 experience 呢個對境。咁能所嘅對立咧就喺呢度發生啦，咁就錄入啦吓。咁呢個係我哋學錄入第一個角度吓，我係知道咗嘅。咁第二個角度咧，我哋學到嘅就係我哋所見到嘅概念咧，都係假嘅。我哋只能夠見到我哋所見到嘅概念，我哋見唔到真實相嘅。咁佢一路生生滅滅嘅念頭嚟嘅啫，嗰啲概念都係。咁但係我哋從來咧係冇見過能見嘅主體嘅，我哋只會見到我哋所見嘅概念嘅啫。我哋生起咗呢啲念頭，但我哋從來冇見過能夠睇呢個念頭嘅嗰個人嘅，所謂能見嘅主體。因為我哋接觸唔到能見，冇見過，亦都揾唔到，所以冇能見嘅我。咁呢個亦都係破除我執嘅方法嚟嘅。
咁佢呢個破除我執嘅方法係好直接，佢唔係俾好大抽理由你，要你喺觀想上、概念上去生起一個無我嘅概念，佢係直接俾你去睇喺現實之中去觀察有定冇。咁你揾唔到所以冇，你揾到就有啦，揾唔到所以冇。你從來都冇見過能見嘅我嘅，咁你一路去觀察，咁你觀察極都冇喎，咁揾嚟揾去都揾唔到，用種種嘅角度，咁所以咧就冇啦，揾唔到所以冇，呢個好重要嚇。咁第三個角度我哋學到嘅咧，就係用三個角度咧去揾能見嘅我啦。咁呢個亦都係嗰個觀照嘅方法嚟嘅。喺邊度咧？喺心入邊去揾啦，喺物質嗰度去揾啦，同埋虛空嗰度去揾，三個角度。咁我都唔多講呢三個角度係乜嘢啦，因為過去6堂咧，我哋都一路喺度重複操練緊呢三個角度嘅。咁除非大家聽完真係唔知我講乜，咁如果唔係咧，都一路操練緊呢三個觀照六根嘅角度嘅。咁如果你能夠專注一境啊，用現實嘅思維去睇呢啲角度咧，咁基本上呢個我見咧就會減弱嘅，乃至完全消失嘅，你 feel 唔到個我見嘅。咁點解有啲人會減弱，有啲人會完全消失咧？唔係取決於你精唔精準，係取決於你能唔能夠越嚟越現實咁樣去做呢個觀照。你要好現實咁去做呢個觀照，咁你就一步一腳印，可以將你嗰個無我嗰個智慧整出嚟啦。咁就能夠唔再用概念嚟安慰自己啦，真正將個心擺翻落實上去做觀照啦。咁所以你個心有幾真呢？你個智慧就有幾真。你要好真實咁去誠實咁面對自己嘅貪嗔癡啊嘅邪見啊，咁你就會見到佢其實係念頭嚟嘅，係無我嘅，揾唔到呢個能見嘅。嗱，咁我哋用六根去滅除我見已經夠啦，咁仲點解要講而家嘅十二處咧？因為我哋仲會講十二處、18界，咁阿難尊者先至開悟嘅。講晒之後咧，咁我哋覺得一個好圓滿嘅一樣嘢啦。咁點解我哋仲要講十二處、18界咧？講六入已經夠啦吓，你已經唔覺得眼耳鼻舌身意係你啦，你知道係妄想分別啦，冇可能有個我噶啦喺呢個世界。但係你認為咧，喺無我之中咧，有一個世界係實在嘅。雖然你覺得冇我，五蘊啊、六入啊、十二處、18界都揾唔到我，都揾唔到我嘅根據。咁但係有冇一個機會就係你認為喺無我之中咧，有一個實在嘅世界咧？好有可能喎。佢唔係我，咁但係咧，我實在有所見到，我實在有見到嘅顏色。佢唔係我，但係我實在有見到嘅顏色，實在見到嘅顏色，唔好話我見到嘅顏色啦。實在有聽到嘅聲音、嗅到嘅香、嘗到嘅味、觸到嘅身、意識到嘅心理活動。咁呢一堆嘢係咩咧？呢一堆嘢就係十二處啦。咁我哋知道個人咧係無我嘅，咁但係我哋個智慧要將無我一路發展去到法無我嘅時候咧，咁我哋就要去學十二處啦，連個法都係無我嘅。咁咩叫無生法忍呢？無生法忍就係於一切法無我得成於忍啊嘛。咁你就去騙到去五蘊、十二處、18界嗰度，咁你先至可以真正悟到無生嘅。咁所以嗰個世界咧，如果你未空嘅話，咁就仲係好實在嘅。咁其實十二處咧，眼耳鼻舌身意接觸色聲香味觸法，十二處都係本非因緣，非自然性嘅，都係唯識所言嘅。咁我哋睇下《楞嚴經》點樣講啦，點樣去空呢個外在嘅眼所見、耳所聞。佛話：復次阿難，咁又再講啦，阿難尊者，云何十二處本如來藏，妙真如性咧？咁又係呢個名啦吓。乜嘢係十二處？即係最客觀真實嘅情況，最真實嘅情況。十二處係點嘅咧？撇去你嗰啲妄想，究竟十二處係咩一回事咧吓？十二處咧就係一對一對咁樣講嘅，咁有6對啦。咁第一對咧就係講緊色同埋見，色即係物質，見就係你嗰個視覺，視覺就係見，唔係影像喎。影像視覺有啲唔一樣，影像就好似喺出邊咁樣樣嘅，咁但係視覺就好似係你嘅視覺咯。咁影像就係出邊嗰嚿嘢，好似好客觀咁有個影像。咁就係物質同埋視覺。咁色同埋見嘅乜嘢咧？物質同埋視覺嘅乜嘢咧？十二處就係色同埋見嘅處所，佢有一個處所喺度嘅，咁就係十二處啦。佢有一個地方嘅。咁其實我哋咧係好認為我哋見嘅色係喺出邊嘅處所嘅，
喺度喎，喺度喎，係咪喺度？即係我哋用種種嘅概念嚟認為佢有個處所喺出邊，有個世界喺度嘅，然後就要翻屋企啊，好多嘢咁樣樣，去喺輪迴之中運作。咁呢個就係十二處啦。佛又話啦：阿難，於且觀此祇陀樹林及諸泉池。佛就話啦：阿難，你睇下，你觀照下呢個祇陀太子啦，祇陀太子嘅花園，咁佢入邊嘅樹林同埋嗰啲池水咁，即係個環境啦嚇，咩都得嘅。於意云何啊？你覺得係點咧？此等呢啲咁樣嘅池水啊、樹林啊，呢啲咁嘅影像，為是色身眼見、眼身色相啊，呢啲咁嘅影像，佢係喺物質你個色嗰度有一個位生起呢個見啦，定係咧喺你個眼睛嗰度有一個位生起你呢個咁樣嘅見咧？見即係視覺，呢個咁嘅物質係有一個位生起呢個視覺啊，係喺個物質嗰度啊，定係喺你嗰個眼睛嗰度有一個位去生起你呢個視覺咧？咁就係佛陀嘅問題啦。究竟你嗰個視覺係喺邊度嚟嘅？你嗰個視覺係喺隻眼嗰度嚟啊，定係你嗰個視覺喺棵樹嗰度嚟咧？去問下。咁既然咧，我哋認為有色可見啊，係喺出邊嘅境界，有物質可以見到喺出邊嘅境界，咁我哋自然咧就會話色身眼見啦，即係呢個係我嘅諗法吓。即係我覺得我哋好容易就覺得出邊嘅嘢嚟嘅，咁我哋就會物質生起，咁我就用隻眼去見啦。係有物質令到我對眼去見嘅，令到眼去有呢個影像嘅。咁物質唔生起，我隻眼點見咧？咁所以咧，我哋嘅視覺係存在喺物質嗰度嘅。我哋嘅視覺就係存在喺物質嗰度，以去為因嘅。咁有呢個物質咧，咁我就見啦。咁呢個係第一個。咁咩叫做眼身色相咧？咁就係咧，即係根據以前我啲科學家啦吓，我就即係大概覺得佛陀應該講緊呢一樣嘢嘅。咁係咩咧？我讀一讀俾大家聽，就係即係有啲人認為咧，我哋隻眼就好似一個發射性嘅視線咧，去接觸外界咁樣樣。咁點解唔係接收性咧？接收性就係如果有啲嘢又大啊，有啲嘢又細啊，咁我哋隻眼點樣接收咧？嗰啲古時嗰啲人就係咁認為。咁所以咧就唔係接收影像啦，就係發射出去咁樣樣。咁呢個發射性嘅視覺咧，就去接觸外界。因為你就咁隻眼唔會睇到嘢噶嘛，你眯埋眼，咁你眼身色相，咁冇可能啦，係咪？咁所以咩為之眼身色相咧？咁好有可能咧，就係即係你隻眼發射一個視覺去接觸外界咁，即係你擘大眼咧就發射緊啦，咁你就接觸到外邊嘅顏色啦。即係古時啲科學家係咁樣認為嘅，即係咧我哋嘅視線就會生起視覺啦。咁第一個就係我哋嘅視覺咧就喺個物質嗰度啊，喺出邊嚟嘅啊，喺外邊嗰度嘅，喺色法嗰度嚟嘅。咁第二個咧就係我哋隻眼去主動射出去。就好似隻手咁樣咁樣射出去，咁就接觸到出邊嗰個視線啦吓，咁所以就由視線生視覺，咁就兩種。咁呢兩種方法咧，色身眼見、眼身色相，咁都係承認物件有具體客觀顏色嘅，咁以呢個為基礎生起見嘅概念。你覺得出邊係有客觀顏色，咁你就我咁樣去見呢個客觀顏色啦吓，隻眼射出去或者佢就係我嘅視覺啦。咁我哋睇下佛陀點樣講啦。佛就話：阿難，若復眼根生色相者啊，咁如果係你隻眼根去生顏色影像啦，即係你個眼根放射出去接觸呢個影像啦。咁佛就話啦：見空非色，色性應消，消即係隱藏啦吓。咁你見到呢個虛空嘅時候咧，咁佢就唔係物質啦。咁呢個物質性咧就應該隱藏咗啦。物質見空非色。咁你嘅視線如果見到虛空嘅，咁佢喺該處咧就唔會有物質啦。你嘅視線係見到虛空嘅，咁佢就唔會有物質啦。你而家要證實佢有啊嘛，咁所以佢一定係一個有嘅互動嚟嘅，一個實際嘅互動嚟嘅。你如果係見緊虛空咧，虛空同物質係互相排斥噶嘛。如果你喺物質之中，你就唔喺虛空之中啦；你喺虛空之中就唔喺物質之中啦。咁所以咧，你見到虛空咧，咁該處咧就唔會有物質啦。咁所以佛就話見空非色，咁你見呢個虛空就不是顏色啦。你嘅視線如果係見到虛空，視覺既然係虛空，就唔應該見到物質啦。見嘅處所依家係虛空，咁色性應消啦吓，咁色性咧就應該隱藏咗啦。因為喺同一笪地方咧，唔可以同時又有物質又有虛空噶嘛。即係你物質填滿咗啦，咁入邊就冇虛空啦。咁你係虛空就唔係物質啦，係咪？咁然後佛就再講啦。消則顯法一切都無，
色相既無啊，誰名空質？空亦如是。咁如果隱藏咗呢個物質性咧，即係你睇緊虛空啦，咁隱藏咗呢個物質性啦，所有一切嘅視覺咧都應該消失啦。因為若果冇物質咧，咁我哋就冇辦法見到虛空啦。因為虛空係要有物質框住先至可以生起虛空嘅概念噶嘛。因此啊，我哋就證明咧，我哋嘅視線咧就係冇一個站腳點嘅，冇一個主體嘅。咁你攞唔到一嚿嘢出嚟係叫做視線嘅。如果你喺一嚿要同外界互動嘅嘢嗰度，咁你就要喺虛空同埋物質之間咧揀一邊啊嘛。咁你將呢個視線咧擺喺虛空，見物質就唔成立啦，因為虛空冇影像係咪？虛空就冇咗呢個物質嘅影像啦。咁你將呢個視線如果擺喺物質入邊咧，見虛空咁又唔成立啦，因為物質係有影像嘅，咁你就見唔到虛空啦。咁就係因為視線係概念，唔存在喺任何一笪地方嘅，揾唔到佢本體嘅，咁所以冇啦。咁其實我哋見過呢挺破除方法嘅，咁就好似之前靈驗經都一路講錄入嘅時候都有嘅。譬如你話視線喺邊度嚟？係唔係喺光明嗰度嚟？係唔係喺黑暗嗰度嚟？如果喺光明嗰度嚟咧，咁你點樣見到黑暗啊？係咪？既然你見到黑暗，咁即係佢唔喺光明嗰度嚟啦。咁如果喺黑暗嗰度嚟，咁你就見唔到光明啦，咁樣樣。咁所以所見到嘅所有無常嘅外界嘅嗰啲影像咧，就影響唔到你呢個見本身嘅，係嘛？咁就係咁樣嘅意思吓。呢個就係想證明你嗰個視覺啊，係唔會被出邊嘅嗰個，就算係虛空又好，物質又好，影響你嗰個視覺嘅發生嘅，就係咁解啦。經文又話啦，若復色塵生眼見者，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啦吓，色生眼見，眼生色相，咁呢個就係色生眼見啦。頭先講眼生色相啦。咁如果話係外面嘅境界生起視覺嘅，視覺咧係存在於喺出面嗰個物質嗰度嘅，出邊嗰棵樹嗰度嘅，前面嗰個 iPhone 嗰度嘅，我嘅視覺係存在於出邊呢個物質嗰度嘅。影像嘅因係由物質嗰度生起嘅，咁你觀嘅嘢唔係物質而係觀虛空咧，咁就應該冇影像啦。有物質就唔係虛空啦，觀虛空就冇物質啦，咁就自然咧冇呢個視覺啦，因為個因唔見咗。咁所以經文話觀空非色，見即消亡，咁又係同樣道理啦，就冇視覺啦。咁如果冇視覺，又點樣明白虛空呢件事咧？咁我哋都係靠見先知道虛空噶嘛，即係我哋知道有空間感喎，咁就係因為我哋見到啊嘛。咁所以你冇物質咧，亦都見唔到空間感嘅。咁因為我哋見虛空嘅時候唔會完全冇視覺，見物質嘅時候又唔會完全冇虛空。譬如我哋見物質，我哋有一段距離，有一個空間，咁我先可以見到嗰個物質噶嘛。咁所以兩邊都有。咁所以呢個見視覺咧，喺物質嗰度咧又揾唔到，喺虛空嗰度咧又揾唔到。唔係因為外境所以你見，因為虛空嘅境同物質嘅境係矛盾嘅。咁所以咧，你嘅見咧係唔係喺出邊嗰度嚟嘅？就因為我哋呢個見咧係取相而生嘅，咁所以咧佢唔喺現實因緣條件嘅入面，佢係取相而生嘅嘢嚟噶嘛，佢唔喺現世嘅因緣條件入邊嘅。現世嘅因緣條件入邊唔關我哋取相嗰樣嘢事嘅吓，係我哋過去嘅業吓一路 run 緊嘅時候，咁我哋咁樣去取相。咁你認為有物質有眼見？所以咧有視覺，呢個只不過係你繼續取相嘅一個動作，咁但係事實咧就唔係咁樣行嘅。咁呢個嘅論點咧就係話，如果色塵生眼見，呢個色塵啦物質啦生你呢個眼見嘅，生你呢個視覺嘅，咁點解你見虛空嘅眼見唔係由色塵嗰度生起咧？你見虛空啊嘛，你見虛空就唔係色塵嗰度生起啦，係咪？咁唔通色塵生起嘅眼見可以見到虛空？咁但係我哋見色塵又點會見到虛空咧？咁所以咧色塵生嘅眼見咧就唔成立啦。就如你假設虛空生眼見一樣，都唔成立，因為能夠見物質啊嘛，見物質就唔係見虛空啊。咁點會虛空生眼見咧？咁所以視覺咧係一個冇中心點、冇處所嘅嘢嚟㗎。佢唔喺出邊嗰部手機嗰度，佢唔喺虛空嗰度，咁冇噶咯。佢又唔喺有嗰度，有又冇，冇又冇，咁所以你揾嚟揾去，你揾唔到咯。咁經文就話啦，是故當知啊，見與色空，俱無處所。
咁揾嚟揾去咧，原來就係無所見，只有妄想。色與見二處虛妄，本非因緣，非自然性。咁呢個就係十二處嘅頭兩件啦，色同埋見嘅真實相貌啦。講六入嘅時候就空呢個能見嘅眼入啦。咁依家空埋個色同埋個見咧，就係無所見啦。咁就係所謂能所相忘啦。咁其實即係我睇呢個經文嘅時候咧，我都搞咗好耐嘅，我都真係一頭霧水咗好耐嘅。佢係其實用好多種唔同嘅角度，你可以去拆呢個現實世界嘅，因為已經之前一大堆方法講咗啦嘛。咁然後講到去呢個位嘅時候，咁佛陀就好似再用另外一啲更加新啲嘅角度，係我哋好少接觸嘅，咁去做一個思維。咁我哋冇做過呢種思維嘅，就完全唔知佛陀講緊乜嘢嘅。咁所以要翻去反覆睇多幾次，練習多幾次，咁先至可以略略感覺到啊，原來咁樣所以去空啊咁。咁如果一般人大家真係啱啱聽嘅時候，就未必感覺到啊，所以無所見咁樣樣，即係講咗一大堆理由，咁但係未 touch 到，唔知乜嘢，唔知講緊乜嘢，點解無所見咧？咁但係個結論咧就係無所見，唔知點解寫完一大堆之後咧就等於零咁樣樣。咁所以我哋都係慢慢用多幾堂啦吓，睇清楚究竟佢呢個角度點樣先至俾大家容易啲吸收。咁其實即係同之前嗰啲係差不多嘅，即係你話呢個眼係因為有影像冇影像，然後喺入邊吸咁之後咧，先至有視覺嘅概念生起咁樣樣。咁所以咧，當你睇明嘅時候，咁然後咧你就唔會因為睇唔到暗。咁所以咧，你就消失咗嗰個見咁。你如果係用呢一種方法去睇，咁你就知道啊，原來我所見嘅所有嘢，全部都冇能見喺入邊嘅。佢唔會有一個因緣去生起呢個能見嘅。咁但係如果再套入翻落去，而家我哋講緊呢一樣嘢嘅時候，因為佢唔係能見啊嘛，我一路空呢個我執，空呢個我執，冇我咁。咁我哋就可能比較熟悉無我嘅嗰個角度。咁但係而家係講緊無所見。即係你見色法嘅時候，你見到係不可得嘅，喺色法之中都揾唔到色法本身，喺個視覺入邊都見到呢啲物質或者虛空都唔係視覺嗰個因嚟嘅。點解咧？點解物質唔係視覺嗰個因咧？咁因為如果我見到虛空嘅話，物質就唔會成為視覺嘅主因咯，因為虛空同物質係對立噶嘛。咁所以要咁樣去練習，咁樣去睇，咁先可以慢慢去明白，係複雜嘅，係我知啊。